我哋依家睇個銀湖天峰572尺嘅高層兩房，咁呢就向正南嘅。因為夠高啊，所以見到好多天空。等我出露台先。喂，咁我哋睇返裏邊啊。其實個廳都幾闊下嘅。咁如果呢度唔擺按摩椅嘅話咧，可以擺個3人梳化，2米或者2米2都 OK。門口入嚟咧就有個玄關位，可以好似佢咁樣整咗個鞋櫃同埋儲物嘅。左手邊就係工作平台，擺咗個大嘅儲物櫃。廚房櫥櫃原裝雪櫃同埋洗衣機就換咗啦。洗手間係有窗可以通風嘅，原裝企、原裝浴缸，佢整咗個浴瓶啫，可以隔水。呢個主人房呢度都有一個到頂嘅衣櫃，同埋一個對流窗。景觀2個房同廳係一樣嘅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